對話錄，主持黃拔、賴晴。好啦，到星期五晚嘅中環對話錄，咁啊，通常禮拜五咧可以嘅話，我哋都用啲比較軟性啲嘅題材啦，輕鬆一下。係啦，繼續咧就有賴晴啊，我黃拔同埋咧何文傑咧喺我哋中間。咁今日應該開正何文傑嘅飯嘅，因為話晒佢係影評人嚇。你有熱愛電影啊？好多年前喺新城另一個節目咧就講電影嘅，係啊，咁每個禮拜就講2套電影咁啊。你熱愛到就做埋淫審專員，淫審員啦，淫審員，我呢個名好有遐想。語言藝術啊。咁好啦，咁今日咧就講電影嘅，其實就即係當然我哋有啲嘅事情發生啦，就點樣引入呢一個電影嘅話題咧？就係話咧星爺最近咧就接受訪問啦，咁就有人即係啲記者咧就問佢，就關於咧即係王晶啊，另外一位導演咧就話周星馳就話咧，似乎咧愛錢咧多於愛電影，即係好似就批評周星馳就好似對電影嘅熱誠就少咗啦，就關於揾錢啦。揾錢同臭啦，係啦，即係咁周星馳佢嘅答法咧就話錢咧，咁其實我真係中意嘅，不過咧就要拍到好電影咧先至有錢其實咧中意錢同拍好電影應該冇衝突㗎，我覺得係咪啊？我諗其實你呢個答法，即係你呢個講法，其實都係，我覺得都係，即係點講咧？但係呢個社會你知啦，好多時就係將錢，好似我揾到錢就唔一定對我一定對個世界好冇熱誠啊，我只係向錢行。咁但係我想講Steve Jobs 有冇熱誠啊？係咯，即係喬布斯好似冇乜人話佢冇熱誠喎。但係佢揾幾多錢咧？係咪？係啊，係咪真係一下 mutually exclusive？係咪真係有你冇我？你熱誠同錢係咪真係可以互相排斥？不過呢個咁，我覺得其實我睇落就係一個好簡單嘅道理嘅，即係你拍到好嘅電影，咁多人睇，咁自然係有錢嘅。咁但係有啲人就拗頸嘅，就話唔係嘅，我拍啲戲冇人睇，但係好電影嘅。呢個邏輯所以咪有搞基金咯，係啦，要有公帑去資助啲電影咯。咁本身拍電影係一個商業切頭切尾嘅商業活動嚟嘅，即係從來都係除咗樣板戲之外，其實一個娛樂大眾嘅一個即係好廉價嘅一個活動嚟㗎嘛，係嘛？咁即係但係即係而家變咗質，咁就好似即係如果你係唔係文藝出發，唔係有咩使命嘅，咁你就係對於電影唔熱愛啦。不過呢句説話出於王晶口中，又似乎即係好難接受咯，普通人。點解咧？王晶就係一個點嘅？咁王晶就係出名，即係當然佢同佢爸爸都係香港電影嘅即係中流砥柱啦嚇。不過王晶出名嘅都係一啲好通俗嘅屎尿屁啦，咁當然都帶來咗好多歡笑嘅。老老實實啦，即係我細個嗰陣時都係睇周星馳同埋王晶嘅戲大，真係老老實實咁老實講10零歲係覺得好好笑，冇問題，冇錯。嗰個年紀係咁即係不過學你話齋就係咪因為佢本身王晶以前就係拍呢啲戲，似乎都係為賺錢㗎啦，佢都係用賺錢出發去即係提供到一個電影嘅創作咯。咁你好簡單嘅喎，你其實你一定有票房，你賺到錢先可以支持到你自己繼續開戲㗎嘛，係咪先？係啊，所以反而周星馳紅咗之後做導演退居幕後啦，即係雖然有自導自演啦，佢嗰啲戲其實係有內涵㗎。唔係個起碼係你知道佢係花咗更長時間去製作一套戲，即係你當然去投入咗幾多。喜劇之王咁啦，即係張柏芝一炮而紅嗰套戲咁樣。咁佢係即係嘗試想講咩係電影啊，咩係茄喱啡啊，茄喱啡喺套戲裏邊其實係好重要嘅咁樣啊，即係周星馳同阿吳孟達就做茄喱啡咁樣係嘛？吳孟達咪茄喱啡，吳孟達係一個臥底。同埋即係佢都講係即係話其實茄喱啡都要有一個好嘅演員嘅操守，即係導演唔好買 cut 嘅，你都係唔好當係 cut。係啊，即係俾人咁揼繼續要做。
即係其實喺後即係周星馳紅咗之後，後期佢做導演嘅幾套作品都有一個好延續一貫性嘅主題嘅。其實我覺得啦，即係我自己分周星馳嘅電影咧，其實似乎就喺《西遊記》同埋《回魂夜》，即係之前就係佢拍好多啦，嗰啲咩賭聖啊，嗰啲演員係啦，導演佢係應該就係大概係到咗《西遊記》嗰陣之後啦。咁就但係《西遊記》之後咧，去到呢個少林足球咧，又係一段時間。咁我最記得就佢97年，應該大概係97定98啦。嗰陣時唔係咩行運一條龍，嗰陣時好似佢係做翻演員㗎嘛，做演員。咁嗰陣時因為佢話炒樓好似即係炒窿手啦，咁就所以冇係全民選手啦。咁就即係冇辦法啦，要做翻演員就賺多啲錢嚟供嚇。咁所以話即係頭先即係講起阿王晶同埋即係星爺啦，即係你一言我一語嘅時候咧，咁王晶就話：佢嘅錢其實最新回應大部分都係炒樓賺翻嚟，就唔係你一定係拍電影。不過又咁講，即係周星馳嘅電影係有票房嘅。咁呢個當然你話而家有啲人話佢嘅戲都好似唔係拍俾香港人睇啦。咁另外一個問題啦。佢唔係拍俾香港人睇都冇問題㗎即係佢個市場，你睇佢會 target 喺邊啦，係啦。咁係全中國咁多中國人，咁更加好添啦，佢將佢信息。但係咁講喎，你覺唔覺得佢而家即係由香港個舞台轉移咗去大陸之後，佢想講嘅嘢有冇唔同咗咧？其實我就係話由即係喜劇之王之後，其實一路都即係有幾套戲，譬如話少林足球啊、功夫啊、長江七號啊，其實幾套戲佢都有主題都係講啲小人物。小人物嘅奮鬥即係點樣喺艱苦當中可以迎難而上比個梁振英嗰迎難而上更加深刻即係喂，原來俾人拋棄嘅成隊足球隊都可以重組翻嚟即係當然佢嗰啲笑料集其中就係佢嘅特色啦。咁呢個係即係吸引你去繼續即係注視嗰個嘅電影，即係有咁講，你明嘅你咪睇到裏邊嗰個深層次嘅究竟係咩咯？你唔明嘅咪笑三幕咯。覺得係笑少少啦。笑之餘都帶來咗一種即係精神嘅，即係除咗笑嘅，佢作用就係即係歡樂啦、娛樂啦但係嗰種帶出一種精神，你哇原來長江七號好窮嘅住木屋嘅咁有個即係奮鬥嘅過程咁樣有個即係艱難嘅時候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個即係集體嘅一個即係止痛劑又好，你都係一個鼓勵嘅精神力量都好咯。長江七號我就即係可能我真係唔識嘢啦，咁我就唔係睇到，我唔係好睇到裏邊佢想講啲乜，即係或者嗰啲咩小人物嗰啲，因為佢即係以前啲戲一路都係咁，我就唔係睇得太深入佢想講啲乜。但係你話少林足球就係一套我開始真係認為周星馳係大師級咧，就又係少林足球嗰一刻咧，我係改變，因為譬如話佢嗰個即係講緊嗰幾師兄弟佢哋原本係點樣？我已經將我嘅夢想已經放棄咗啦。因為我真係受到好多即係生活嘅煎熬，我冇辦法，你唔好再玩我啦，你唔好再逼我啦，你唔好同我再講夢想啦。但係喺某啲嘅時候發生，特別喺逆境即係如果大家記得嗰場波，咪有個人攞住個士巴踢波嘅咁跟住好多即係喺一個好逆境俾人打到飛起嘅時候咧，就嗰幾師兄弟就會翻嚟。即係當然中間如果一個人喺受打擊，然後點樣去恢復再成為一個成功人，當然係唔係咁簡單啦。但係即係就係講其實一番功夫嘅。我覺得即係周星馳將香港人嘅韌性咧，係用一個好淺白嘅方法去推廣咗、傳播咗喺全中國同埋全世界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好成功嘅一個香港人嘅例子。你好中意韌呢樣嘢㗎？係冇錯，一個適應嘅能力啊嘛。即係唔係話一件事情我哋堅持到底就等於成功啦。調翻轉你要適應個環境嘅轉變，了解自己嘅定位，揾出自己嗰個落着力點，咁你就可以繼續生存。其實佢即係嗰幾師兄弟嘅復甦咧，亦都唔係話真係冇改變嘅，即係佢哋都即係開頭有練波成咁樣。雜牌軍咁開頭。係啦，即係佢哋都去有個付出啦。咁
亦都原來唔係練咗之後就得嘅嚇，都原來你遇到啲好矛嘅人嘅嚇，會用小巴拿嘅。咁但係現實世界就係咁噶啦，即係等一場波唔係等於一定個球證係公道，可以係遇到唔公道嘅球證，唔公道嘅賽制，但係你要心入邊遇到啲咁嘅情況點啦，繼續撐落去，咁就算場波輸咗，你個人冇輸到喎。係啦，好啦，好，我哋休息陣，翻嚟再傾。中華對話錄。中華對話錄，主持黃渤、賴晴。之前嗰節咧嚇，我哋就傾過下啦，就話即係喂星爺講啊，就話即係有錢即係好拍到好電影，咁啊自然有錢啦。咁就講起呢個究竟呢個熱誠啊嚇同錢啊係咪即係話係一個相違背嘅，一定係有你冇我嘅？咁其實唔係喺電影度啦，頭先講話譬如話喺 iPhone 度都係有錢同有熱誠嘅，似乎係相對嘅，即係唔係相對，即係會一齊發現一路發展落去啦。其實或者可以獨立事件，我唔敢講話你有熱誠就一定賺到錢咯。但似乎有熱誠而追求一樣嘢嗰陣時，個過程係咪都總括嚟講係開心咧嚇？即係熱誠就係推動一個人去即係集中佢嘅力量去做佢想做嘅嘢啊嘛。係啊。但係個人無論個呢個熱誠係咩都好，其實你都要了解下外在嘅環境同自己嘅能力。你先揾到個定位，又可以繼續延續你嘅熱誠，又可以即係繼續即係做到你想做嘅嘢咯。你自己嘅生活或者你自己負責嘅範圍，你要做嘅嘢都要負擔咯。即係而家可能人好多講話，我有熱誠做某樣嘢啊，但係點解政府唔幫我啊？咁呢個嘢做藝術家，呢個嘢好冇熱誠啊！係啦，即係我要做藝術家，即係我唔係話哇你想做藝術家就一定要捱麵包瞓街邊，唔係一樣。我識一啲讀藝術主修嘅同學係而家喺紐約做緊一個拍賣行嘅即係老闆嘅，即係佢可以將佢嘅藝術嘅熱誠去轉化成為一個國際，仲可以將我哋中國嗰啲潛在藝術家嗰啲作品咧收購出嚟，係啊，收購嚟。咁佢係一個未出名嘅時候收購啊，係啊，等佢出咗名之後先發達噶嘛嚇。咁佢幫啲藝術家發達喎，佢唔係淨係幫自己噶嘛。你話佢一身銅臭，喂，你讀藝術出身，你做咩賣藝術品？喂，咁但係佢能夠成功包裝一個藝術家由不知名到喺紐約拍賣行有人買佢嘅畫，咁其實係鼓勵其他人都可以繼續前呢條路。我哋上次同阿黃渤都喺度傾過，話你如果做一個藝術家，你件作品你都係希望佢多人睇、多人欣賞。咁你譬如你話佢拍賣到好高價錢嘅，成千萬、成百萬嘅，咁你係咪即係你係咁係咪話你自個人就銅臭唔係數咧？又唔係噶嘛？你係其實每個人都想得到更多嘅認同。所以香港嗰個兩極分化係好即係簡單定義啊，所謂任何嘢都要畫一條好 key 一 cut 嘅線嚇，就話我哋西九係搞藝術嘅嚇，我哋就唔會有啲即係有啲人咁認為啦，唔好俾啲商業活動走入嚟嚇，沾染我哋啲藝術，所以我哋就要用公帑啦。而家200幾億唔夠，加多倍400幾億都未埋到單㗎喎。我又想問啦，其實你話嗰啲譬如你呢度可能會唔會係咁嘅有個咁嘅諗法，就係因為有啲電影喺外國攞獎，但係其實佢本身咧就係喺香港就個票房差到不得了嘅，咁會唔會啲人就覺得將呢個票房唔值錢同呢個有藝術性係等於畫咗個等號咧，就覺得係呢啲唔叫做大家唔識欣賞嘅先至係藝術咧？即係其實就唔係一定係咁樣嘅，即係特別是係好多譬如我哋有一個即係印度嘅導演啦，佢拍一套好出名叫即係鬼眼啊，即係好多年前佢成名之作荷里活，但係佢俾人物色咗去拍鬼眼之前係做咗啲咩咧？佢就喺屋企嘅廚房咧，就用佢自己嘅即係屋企嘅攝錄機咧，就拍咗套恐怖片，就喺個大廳同廚房來來去去，有個遙控機械人咁樣，遙控車咁嘅啫。咁啊，但係啲戲剪接啊、聲音啊，好吸引。當時咪有 YouTube 添啊，當時只係喺印度好地方咁樣，哇！呢個咁嘅短片發布咁樣10零20分鐘嘅，已經好吸引人。咁就俾人哋即係發掘咗出嚟咯。咁咪一套接一套喺荷里活腳拍。而家好興嗰啲就叫微電影啊嘛，即係佢唔知係而家安咗新嘅名落去啦。其實微電影喺國內嗰個發展係好蓬勃嘅，最主要嘅成功係咩咧？就係避免咗呢個官方嘅鉗制。係同埋即係自從有 YouTube 咧，咁當然大陸而家冇 YouTube 啦，即係唔有，即係好多土豆啊，係啊，因為有其他取代，有啲 A 貨好多嘅 A 貨，但
嗰啲會可能俾人，不過都咁 YouTube 都好容易俾人攞落嚟嘅。擦邊球咯，國內嗰種文化活動就係即係。如果你要正式喺戲院上畫咧，90分鐘嘅戲咧就好鬼嚴嘅嚇，即係其實你想話拍到鬼片咁，有鬼又唔得噶啦。最近陳小春有套戲就係話，最尾都要解釋到佢唔係鬼嚟嘅。總之嚇一嚇你咁，最尾就話冇鬼嘅世界嘛。即係警察又唔可以做壞事。係，即係唔可以做壞事啊！即係最後好人一定要贏嘅。咁你好難做到好嘅新嘅電影創作咯。咁但係微電影就喂，我可以唔使戲院上畫嘅喎，擺喺 YouTube 又得，我自己約埋啲朋友喺度放映會又得咁。咁所以就有一班年輕人走咗去做呢樣嘢。其實而家真係好難，即係有個 excuse， 即係特別係電影啦。其實而家好難有一個 excuse 咧，就係話我冇辦法冇渠道去展示我哋嗰個作品，因為喂通説網上世界嘅，你真係發表乜嘢，其實你都得嘅喎嚇，即係呢個Gangnam Style 咁樣嚇，江南 Style 咁。你仲要如果你係真係有人睇嘅，哇係可以突然間一夜之間嘭一聲咁樣就傳到周圍都係嘅咯喎。咁啊，即係所以冇咗，即係調翻轉，我諗真係比起以前嚇嗰啲拍電影嗰啲，要揾個渠道點樣去發表嘅。其實而家真係即係科技啊，係即係進展咗嘅時候，令到容易咗好多。但係科技本身又係賺錢先至衍生出嚟㗎啦。即係你 YouTube 都要賣告白，咁有點擊咁樣嚇，咁佢可以分錢嘅喎。Google Ad 咁我識有啲博客嚇，好多年前已經其實真係可以喺嗰個 Google Ad 裏邊分到錢㗎，即係佢多人睇嘅，有人撳佢個網址。佢真係要好多嘅，即係你唔知佢100萬個 hits 都係唔知好，即係總之你要去到過千萬過億咧，同埋唔係有人撳你，係有人撳你個 ad 啊。係啊。YouTube 唔使啦 ，YouTube 有 view 就得㗎啦。係啊，咁啊，即係。佢緊講緊個 blog 嗰啲。blog 嗰啲啊，即係譬如你係講財經、講白銀咁樣，你個白銀你有啲 fans，咁你 Google Ad 咪出全部啲白銀嘅廣告咯。咁可能你嗰啲 fans 會撳入去廣告啊嘛。咁咪咁樣揾錢咯。即係其實未必一定係要量多嘅，你係集中啲群組凝聚到咧，你一樣可以係謀生到嚇。咁不過咁，所以有陣時政府亦都似乎就係最唔中意就係呢個 YouTube 啊嗰啲咯，因為即係學你話齋就係太容易去發表啦，咁又唔知你不受控制又唔知你想講乜嚇，咁所以即係呢個互聯網都真係真係言論自由嘅堡壘嚟嘅，咁呢個橋頭堡嚇幾時俾政府嘅攻陷啊，所以大家真係要小心啲嘅，即係喺呢方面我又同嗰啲倒梁嗰啲咧，或者即係反政府啦嚇，咁呢啲我又同佢哋都企得係，即係我認同佢哋觀點啊。雖然我唔認同佢哋即係對錢嗰種概念啊，我好有理想嘅。不過點解納稅人唔支持我？雖然呢樣嘢我就未必認同佢哋啊，但係喺呢個即係對網絡嗰個鉗制度，即係因為好多嘢就係即係好似阿何文傑話齋，好多鉗制，譬如話個劇本已經講明㗎啦，就係話一定係要好人最後贏嘅嚇，咁喂你就其實鉗制咗嗰個文學作品嗰個嘅即係或者電影嗰個嘅。最大問題咧係即係國內嗰個評審制度係冇乜透明度，你連想摸清楚下佢嗰個標準喺邊，可能都搞唔掂。如果你一個劇本有某個橋段，你拍咗出嚟使咗錢㗎嘛，你拍咗啲畫面，你問佢實唔會答你㗎。但係你知道晒之後話，唔得呢段對話唔出得，個情婦唔可以咁成功去做到呢樣嘢咁樣啊。咁你點咧？你要從頭拍過啊？好多好大劑啦，好大劑㗎，係啊，可能係散晒㗎啦嘛。成套戲會鏟咗啦，亦都可能你拍唔翻㗎喎，可能演員去咗荷里活啦咁樣。咁所以就周星馳嗰套什麼國產007啦，咪有個鏡頭咪即係兩個死囚，即係俾人槍決完之後就輪到周星馳嗰個角色就喺度賄賂嗰個即係看管佢哋。即係總之乜嘢方法你想逃獄咧都冇辦法。係啊，你識武功又你識武功飛天遁地，完全冇用，佢都有辦法搞掂你。擊炮射你落嚟。你拉佢又冇用，佢又照殺你。你一大李光都冇用。但係最後又攞張100蚊人仔就搞掂。咁仲有我記得最後嗰個最經典嗰個就係攞包煙出嚟，係嘛？大家一齊食。呢個係當時係話，因為呢啲鏡頭係唔俾上噶嘛喺大陸。唔係，但係呢個係即係反映，亦都係周星馳喺大陸
錄紅起上嚟啊嘛，因為夠即係寫實得嚟好幽默。嗰個年代其實咪真係好美妙咧，原來係用煙仔就可以搞掂。而家唔得，而家100蚊人仔之後請你食煙仔，你俾100蚊佢啫，佢請翻你食煙仔添咪啦。係咪啊？佢請你食煙仔，唔係嗰個人請佢食煙仔，跟住送埋佢出去。唔係即係有咁講，即係講起貪污呢樣嘢咧，即係真係改革開放啱啱嗰陣時，80年代初嗰陣時咧，係即係啲賄賂咧，我聽講就真係俾包煙佢咧，又話俾一條煙啦，咁就搞掂嘅。咁啊，因為嗰陣時真係連煙仔都冇，物資非常缺乏。尤其是你係啲外地煙係咪進口嗰啲？係啊，哇！咩 M 字頭嗰啲啊，有即係親身經歷就係話去即係國內揸車咁，有時香港揸車你見到啲測車速嗰啲儀器咧，咁你都會斬一斬燈通知對面馬路嘅人，即係話超速啊，唔好超速啊咁樣，即係需要好易嘅啫。香港人純粹揸車都唔識㗎嘛，對馬路嘅車嚇。咁啊，去翻去大陸佢就照揸咁啊，見到有啲咩咁嘅偵測器咁啊，斬一斬啊，斬一斬，跟住再前少少，公安就截停咗佢啦。係嘛，先生，你剛才咧泄露咗國家機密。咁啊，咦，好大鑊喎！係啊，好即刻哇，即刻流晒汗啦！係啊，咁啊好啦，我哋一齊翻嚟再傾。中華對話錄，中華對話錄，主持黃筆拉晴。咁啊，泄露國家機密咧，好大罪啊！即係呢樣好驚啊！不過咧，而家我講嘅嘢咧，都唔知係咪泄露緊國家機密。咁啊，講緊即係煙仔啦，咁就即係以前80年代初就真係俾條煙，咁就好多嘢咧可以搞掂。咁啊，當然啦，而家梗係冇可能嘅事啦，係話齋有陣時你俾邊個都唔知啦，係咪先？咁但係咧，試過我聽過個內地有一個即係講法，就話咧有一次即係近呢10年啦，咁有個人又係俾個官員就係我又俾條煙你咁樣，咁個官員收到就話：哇！你當我邊個啊？你當我乞衣啊？你當我乞衣啊？你俾條煙，或者係屋企人，應該可能係佢嘅屋企人，即係見到有條煙喺度，即係就話邊個送嘅，咁可能個太太就唔知啊，話你俾條煙我哋，都係當我哋係邊個，咁啊將條煙掉咗，咁啊點知咧就係喺街嗰度有個人咧，就即係嗰啲咦係咪內有玄機嘅先？就執咗見到有條煙咁啊攞翻去啦，點知一打開全部都係銀紙，咁啊即係嚇銀紙少少啦，唔係金條啊。唔知啦，揸上手係啦，咁係咯，你煙草啊，同埋嗰啲紙差唔多咁啊，即係有啲咁嘅事情發生啦。咁啊，講翻呢個周星馳嘅電影啦。咁啊，咁講即係我覺得其實周星馳嘅戲咧，不單止即係裏邊有啲比較高深嘅人生哲理啦，亦都其實咧，我覺得有啲前瞻性嘅。有2套電影啦，有一套就係呢個《唐伯虎點秋香》，嗰個應該唔係佢做導演嘅，係咪嗰個？我都唐伯虎唔記得啦嚇，不過鞏俐啊嘛。係啦，不過佢自己佢就肯定，你知佢成日爆肚啊嘛，所以即係就算佢係做演員嗰陣時，都可能係會有自己呢啲元素啊滲入去嘅。咁我記得咧有一幕就係小強啊嘛，即係鬥慘啊嘛，即係嗰陣時我記得梁榮忠係啦，就即係大家兩個咧就準備入去呢個華府要買家，即係大家都係有錢仔嚟嘅，咁就想大家都追咧唔係啊，梁榮忠角色應該唔係有錢仔嚟嘅，但係唔係。但係佢係一個真係慘嘅人嚟嘅，咁佢哋兩個就見到呢個華府就請呢個家丁。好似唔係喎，兩個都係想入去追秋香㗎。唔係，真係唔係咧。唔緊要啦，係啊，總之就大家個目的都係希望入華府啦。開始就鬥慘，因為話呢個你哋慘嗰個我就請你啦，咁可憐啲咁啊。咁就喺度鬥慘啦，即係梁榮忠又唔知點樣。隻狗死咗，跟住又唔知點冚頭埋牆咁樣啦，類似咁啊。最後周星馳就係有一個最後一招就係話隻小強，即係因為梁榮忠隻狗係佢嘅寵物嚟㗎嘛，就死咗。相依為命。相依為命。咁周
周星馳就係唔係嗱，隨手見到隻曱甴就話俾梁宗踩死咗嘅，好似係咁，跟住就攞起就話小強好慘啊！我同你相依為命咗咁耐。因為當時要甄選佢哋做家丁嗰個阿秋香就望緊睇下邊個慘啲，係啦。咁跟住你好似你慘啲啊！你隻狗死咗嚇，你隻曱甴都死埋，好似有你慘啲咯。係啦。咁其實呢個我覺得幾似而家香港嗰個嘅環境喎，即係鬥慘喎，係咪啊？即係你頭先都講嚇，有啲譬如話收樓啊，成啊，有啲有啲居民跳樓啊，天台屋居民就因為話自己嗰個天台屋個物業咧，就話買翻嚟係唔知自己嗰個係僭建嘅，咁啊大業主好似佢因為佢哋已經打過官司噶啦，咁輸咗之後個執達主任去收樓嘅時候咧，咁啊亦想跳樓啦，咁啊十幾個人喺度聚集喺度就即係要要挾話你哋唔安置我哋點走啫，我哋瞓街啊，咁但係咧就好多我見啲網民就留言就話哇你哋自己知嗰間嘢僭建噶啦，點解你法例就法例噶啦，即係都幾理智地去即係批判呢件事。係啊，即係好在都仲有理智喺度，但係即係你其實 N 無咪已經係一個例子咯。但係你如果報紙嘅角度，你都係覺得佢好慘噶嘛？你寫出嚟都覺得哇，懷疑嗰個大業主咧就係想收樓，就第時咧就駁佢重建收購嗰時就攞晒錢。喂，咁你即係一件事還一件事啦。咁你當年呢啲僭建戶嗰啲咧，咁你而家宣佈咗要收翻㗎啦。咁你即係你要不能估計呢個大業主個動機，即係或者佢係咁，但係你個法例上係咁嘅，係要收翻，即係你個僭建物要拆翻，要收翻俾人嘅。咁我覺得你又唔可以兩件事撈埋一齊講。其實寮屋本身又係一樣咁嘅嘢啦。寮屋本身嘅起嗰時候就係一個僭建嚟㗎啦，咁就因述俾你住先，政府係隨時可以收翻，唔作任何補償㗎嘛。咁但係而家就係講一句就係我好慘啊！小強都死埋啦，小強都死埋啦。咁我諗其實喺90年代嗰陣時喺香港係不可思議嘅，即係所以先攞出嚟笑啫嘛。係啊，當時話你鬥慘咁嘅嘢都有係咪？係啦，即係香港即係所以我覺得佢係有前瞻性嘅，就係照計嗰個時嘅年代，香港係講緊即係遍地黃金嘅時候啊嘛。即係呢啲嘢鬥慘嘅係不可思議，但係竟然係大家會捧腹大笑咁都得係咪啊？係啊，即係我又咁講，即係我記得嗰陣時喺即係啱啱移民啦，去加拿大嘅時候，即係有陣時聽到啲報道就係話有邊個去飲杯咖啡喺啲 M 字頭嗰啲餐廳飲杯咖啡太熱碌到咁啊，唔知話法庭賠幾多錢俾嗰個人，即係我都覺得係不可思議啊！但係即係外國發生，但係你而家基本上慢慢喺香港你都見到係有啲，點解而家你去好多牌去嗰啲商場係咪都動個牌就話小心地滑咧？因為就係如果你跣低嗰陣時候，佢可以問你叫你賠償。你冇足夠嘅提示咁啊會，係啦，同埋啲勞保越嚟越貴啦，即係普通嗰啲而家好多回收業已經話嗌救命，回收業啊，俾唔到保費啊，即係請人，即係好似其實嗰啲，就因為聽保險嘅人越嚟越多啊，係，即係特別你涉及勞動力密集啲嘅咧，就可能比以往係講緊倍數嘅增幅，咁自然保費咪係咁狂升咯，係，咁所以即係呢啲周星馳嘅電影有啲前瞻性就係鬥慘呢樣嘢。另外少林足球我記得有一幕咧，我有好深刻印象嘅，就係呢個二師兄啊，大家如果記得洗碗嗰個生到我咁靚仔，係啊，生得我咁靚仔啊，係佢即係話生得我咁靚仔啊，點解我甩頭髮？咁但係你哋咁醜樣咧，咁啊你哋就咁多頭髮，係啦。另外之後嗰句咧就話點解？好似之前嗰句係嘛？點解我老豆唔係李嘉誠？係啦，即係嗰個又係即係喺2000年啦，我記得2000年比2001年噶嘛，即係少林足球係嗰個，即係你會覺得點解應該嗰個時刻？或者再早幾年啦，係點解我唔係李嘉誠啊嘛？係但係已經喺2001年嘅時候，佢已經係講到就話點解我阿爸唔係李嘉誠？就講到而家是下一代，其實就係話我琴日即係前日就係揾同阿郭家耀傾嗰陣時候，就講過有一個survey 啊嘛，就話你買樓你應唔應該幫啲80-90後買樓咧？父母應唔應該去出錢去幫佢哋啊嘛？咁嗰個討論區咧，即係喺嗰一個 survey 嗰度嗰個討論區，係真係有人話就你養得即係生得嗰個細路仔出，你就唔好望佢養你啦。咁同埋幫佢少少都應該啦，係啦。如果你生個仔出嚟係預咗個仔會養翻你嘅，你實在係太冇呢個責任感啦。即係佢咁樣去鬧㗎嘛。係啊，話你
你自己嘅當初動機有問題啦，你生個仔出嚟為咗要佢養你嘅，已經唔啱啦咁樣啊。係啊，西方個調翻轉啊，即係你18歲咧，即係真係阿爸就收翻你間屋踢你出去，即係要你自立門戶噶啦。係啊，即係嗰個我諗嗰個鎖匙都收翻嚟。如果肯自立門戶都好，係再要你幫忙。即係如果你話我要自立門戶，然後我冇能力啦，我去攞呢個社會嘅即係納稅人，咁都明嘅，即係我唔係投住我阿爸嗰份啦，我都係候住納稅人嘅錢啫，係咪先？投住人哋阿爸嗰份啫，我都明嘅。但係而家係即係講到就話欠咗我嘅，我阿爸好似係欠咗我，鬼叫你生我出嚟啊！你生我出嚟，你就要保障我有一個 decent 嘅起碼咁上下嘅生活。咁啊，真係諗翻就2001年已經講喎，即係當然係誇張啦我哋冇乜人去 expect 我哋嘅阿爸係李嘉誠，但係喺01年嗰陣時，佢講就話，點解我阿爸唔係李嘉誠？但係你真係發覺10幾年後係好多人都希望我阿爸最好有層樓俾翻我。即係呢個係又係2001年嗰陣時，即係佢好前，可能嗰陣時已經開始有啲醞釀，有啲咁嘅心態。但係即係佢嗰陣時嗰一刻講法，當你而家再去睇翻個電影嗰陣時，你會見到哇，原來咁有前瞻性。而家睇翻會唔會好悲涼咧？覺得當年睇好好笑啊嘛，咁而家會覺得原來啲人而家真係咁嘅。咁所以都我哋一陣間咧休息翻，我哋再講下周星馳嘅電影啊。中華最話錄，中華最話錄，主持黃渤、賴晴。咁呢個周星馳同埋王晶啦，咁就你一言我一語，咁一個就話錢我中意，不過咧都要拍得好嘅電影先有錢。另外一個咧就話你嘅錢咧大部分咧都係炒翻嚟嘅，銅臭啦，係咪？就唔係咧，即係拍電影咧賺翻嚟。即係我諗暗示就話，其實你啲電影都唔係好好啫。你咁多錢，你唔係因為拍電影拍得好啊？王晶有冇炒嘅啫？究竟？只不過可能都冇人咁叻嘅啫，我又唔信佢。所以咧我唔去討論咧究竟邊個炒得叻，我就想話其實真係周星馳炒得好發達佢前後佢嘅電影又有冇啲乜嘢改變咧？即係你老實講炒得好發達都係近呢10年嘅事啦。咁我覺得喺少林足球之後係有一個即係嗰陣時即係2001年到樓市低迷啦。咁你拍功夫已經係功夫出爐嗰陣時都好似係05年啊，04、05年咁樣。咁係05年05、06、05樓市已經復甦係開始，佢已經賺到錢啦，即係炒樓嗰啲啊。咁係咯，即係譬如長江7號，我睇唔到有啲咩喎，但係何文傑又好似睇到有。佢長江7號真係幾多爭議嘅，啲人即係覺得佢同之前嗰啲電影風格係好唔一樣。係啊，即係冇咗嗰種跳脫咯，即係冇咗嗰種顛覆性啊。即係所謂即係國內影即係討論周星馳，好似又去到學術嘅論文都係即係探討啊嘛。咁講到即係從金融咁樣，即係當然金融再跨真係我諗再發展落去都係會成為經典㗎啦。即係有啲人形容係解構主義嘅代表作品。係咩嚟嘅？即係解構主義就係講緊即係顛覆一啲常規咯。即係譬如一啲日本有個博物館就係話係解構主義嘅代表嘅。咁佢博物館唔係講個建築物古靈精怪嗰啲係其中一種講嘅解構主義啦。嗰個日本博物館咧就係佢裏邊嗰啲陳列品嘅擺法咧係完全同我哋一般嘅博物館唔同嘅。即係不過我哋入去博物館梗係覺得門口就有個指示，跟住就一嚿嚿咁樣。咁我就唔係佢打通晒古靈精怪上上落落咁樣，咁就將你常規打破咁頭先黃渤講咗好幾套周星馳電影裏邊，無論小強也好洗碗嘅二星也好，即係佢由對白到人物嘅設計到佢嗰啲劇情發展，其實之前啲戲咧係好顛覆嘅，即係同我哋一般睇電影係睇古仔或者期望嗰個
角色嘅對白都係完全可能即係唔同嘅。唔係個期望就係我期望係咁發生，咁但係就發生咗另外一樣意料不到嘅嘢，意料不到，即係顛覆咗好多電影嘅又要有主角又要係點樣大人物咁樣，嗰啲就即係唔係周星馳。我記得係咪嗰套係咪食神啊？即係早期啲㗎啦，係淨係話我淨係唔記得邊一套就話我俾你估到嘅就即係唔係我啦，即係好幾套啦，即係女主角。係女主角嘅角色咁都其實好顛覆㗎，應該係靚㗎嘛。所係啊，佢正常係靚女㗎嘛，靚女變做醜女係啦，就要有咁醜得咁醜係啦，食神啦，跟住少林足球嘅趙薇都係啦，即係佢要將佢用我最醜嘅姿態出現。跟住將男人又即係變做一個女人啦，就好核突嗰個啦，係啦，即係最後就係佢大家已經唔記得咗佢嘅真名係乜啦，就叫如花係啊，都記得而家李健仁啊嘛係嘛，即係但係如花係遠遠係俾佢真名就係啊！佢話佢一次接受訪問，佢話佢翻大陸啲人係會見到就嗌如花，連大陸13億人都知佢係如花咯。同埋我覺得周星馳嗰個係佢其實你話佢顛覆咧，其實佢只不過係將個現實反映出嚟再誇張啲，即係譬如你話阿趙薇嗰個化妝咧，少林足球嗰個化妝其實咩戴嗰個膊大尖膊，關刀眉咁樣係啊，其實係呢個係80年代嘅時候有一個嘅真係化妝係咁，而嗰陣時覺得係潮流嚟㗎嘛。咁主方都有段時間係佢最咁嘅尖膊衫。係啊，咁你只要再將個妝再化得誇啲，個膊再墊高啲，咁就成為一個即係大家好即係捧好大笑嘅位啦。咁啊同埋譬如你話鬥慘嗰啲，咁我相信當年個社會亦都係有啲人係鬥慘，不過即係佢係講出嚟咯，即係佢會係將呢樣嘢講出嚟再誇張，佢將個現實係話俾大家聽咯。即係你話少林足球人有夢想爆出嚟，然後跳舞咁呢啲，即係其實我覺得佢係老實咯，佢老實將個現實講出嚟，但係大家好似就不嬲將呢啲嘢咧就擺喺個心裏邊，就唔去講出嚟，唔敢講出嚟，而佢就講咗出嚟佢用呢個嬉笑怒罵嘅方式嚟講出嚟咯。係啊，所以有陣時冇咁即係。講到即係説教式咁冇咁肉麻啦，就咁樣表達出嚟。嗱，你勵志電影咁都有好多咁嘅奮鬥故事咁，但係冇睇阿周星馳使得咁爽咯。即係所以呢個世界有陣時啦，認真變輸就真係就係咁嘅道理。即係我與其係即係太過好認真嘅同你講好多嘢，又有乜謂咧？我倒不如就用嬉笑怒罵。上江七號咪就係俾人批評就啲宅男咯，就係冇咗嗰種顛覆性，好似好直述咗一個古仔咁樣，一個窮人咁帶住個仔咁，跟住遇到外星人咁。其實佢呢個，我覺得佢都係想自己試下新嘢嘅啫。係咯，不過試好耐喎而家。有人就話商業考慮啦，因為其實一套電影最成功咧，周邊商品。你要個電影嘅古仔能夠延伸成為產品，包括遊戲啊、電腦遊戲啊、公仔啊。明顯佢當年就做緊呢樣嘢。個公仔係想做呢樣嘢咯。長江七號個公仔。所以我覺得我覺得王晶同埋阿周星馳所講嘅嘢咧，大家都有啱，大家咧都有唔啱嘅地方嘅。即係你話係咪拍到好嘅電影，你就有錢咧？咁呢個我認同嘅。咁但係問題咧，即係當你嗰個成就咧，去到一個即係已經係一個，我淨係見到一個名，我已經係覺得品質保證嘅時候，咁會唔會因為你而家已經係有咗個名嘅時候，你求其拍啲嘢出嚟，你已經係收到好多錢咧？咁呢個又係另外一個問題，即係長江七號，如果嗰個純粹係嗰個電影，如果嗰個唔係周星馳拍嘅，你嗰個係揾唔知求其一個人。講真，佢近年啲電影真係長江七號我就冇入場睇，係啦，就係其。好似長江七號就之後就冇啦，之後冇啦咩？冇啦，功夫之後就長江七號。咁係最尾即係有陣時，我覺得其實同一個社會都一樣。佢走身體上啦。我覺得同一個社會一樣，即係香港今日咁富裕，好多年青人就話香港今日咁富裕，點解唔將啲錢分咗去咧？咁樣，咁但係其實呢個係真實嘅説話，咁大家其實係謀咗嚿錢啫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而家香港社會嘅富裕並非係而家呢一代所賺嘅。佢要分嗰班人亦都唔係你去賺嘅，係以前嘅人賺落，一路累積落嚟啊嘛。咁不過你見到咁啱個 jackpot 去到你嗰度嗰陣時，你又想分咗佢啫嘛。其實電影都一樣啊，即係你話以前拍得好嘅電影係有票房或者
調翻轉最初嘅時候，可能係你好多投資落去，投資你嘅青春，投資你嘅錢又好，你拍好多好嘅電影，可能都冇票房，因為你未建立成你嗰個嘅。周星馳要做430穿梭機，係啦，僵屍好耐㗎啦。係啦，嗰個咪係啦，嗰個咪就係投資期咯。即係投資期嘅時候，你就好多嘅努力，你係冇回報嘅。好啦，到你已經係名成利就嘅時候啦，收成期啦。咁啊，當然個收成期可以係好長，你繼續拍得好嘅電影，個收成期咪長啲咯。咁去到一個地步就係，其實我嘅明星已經大到嘅時候，我根本唔需要點樣做啦。我求其拍啲冇學話真係冇乜熱誠嘅電影，我都已經收錢收到飛起啦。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呢個 curve 其實係你不能夠避免嘅喎。即係有啲人而家就譬如有啲年青人話，點解佢唔需要做嘢，但係佢可以有咁多錢咧？即係話或者甚至乎佢係好嬲一啲嘅富二代就話，佢哋根本就冇做過嘢，係佢阿爸做落。咁但係問題就係，咁呢個命運真係生成就係佢阿爸係做落好多嘢，係呢個係歷史嚟㗎，做落好多係到新嘅一代，佢可以真係坐喺度，佢係唔需要做，佢有好好嘅物質嘅享受。當然，你話靈魂嘅享受，即係我講即係心靈嘅滿足係另一個問題啊。咁但係呢樣嘢係你冇得走嘅，即係等於而家你好多後生仔，你話我不斷係咁，我做咗好多嘢啦，但係我冇成果嘅時候，似乎你睇翻任何成功嘅例子，其實都係咁嘅喎，即係好難話你一做就會爆出嚟喎。即係你等於頭先何文傑講，佢有個話識個人做讀藝術嘅，咁可以去到紐約度做呢個咩拍賣行，即係你都要經過翻努力咯，係啊，即係唔係你話你有理想，即係你要自己要喺個理想同個現實之間去揾到個平衡，即係仲要或者你有時你話齋努力咗之後未必成功嘅，咁你或者你之後你要更加努力啊，定係點咧？你知或者你要轉啊，即係嗰個可能何文傑嗰個朋友就係轉啊，即係可能佢以前係畫畫嘅，畫極都畫唔到啊，點樣我賣畫 OK 嘅？係啦，喂，你即係等於費格遜咁。你點樣可以用你畫畫嘅知識？係啦，你話畫畫嘅知識去係啦，去發掘畫家係啊。你都要費格遜咁嚇，佢自己唔係一個好好嘅球員，但係佢可以帶到一隊波。咁你話佢當時作為一個球員，佢想成為一個球員，佢所付出嘅努力有冇關係咧？我覺得一定係有關係嘅。咁呢啲其實人生嘅嘢你原來睇套戲咧，睇多啲戲咧，你都會明白嘅。咁今日咧到呢個為止，咁就週末過咗週末之後，我哋再見再傾，拜拜。拜拜。中華對話錄。